Hello，晚上好，晚上好。上一期直播同大家講咗會預告嚟緊呢一期節目呢，就會係有兩個話題嘅。咁今日呢，而家呢一條片呢，會先錄咗一個溝通先。溝通嘅情況呢一輯呢，就會講翻咩呢？就話講翻究竟個 EQ 我叫 EQ 啦，或者叫做識做人重要，或者對我嚟講，我可能更加容易理解，就話我哋識做人重要啊，定係話我哋職場裏邊咧就嗰個技術含量重要？咁去同大家分析下呢個話題嘅。咁大家知道而家出嚟做嘢咧，其實個個咧都有翻，即係而家留咗喺嗰間公司裏邊，可能多多少少有啲嘢嘅，即係有一定嘅幾把刀啊，幾把斧頭啊，無論佢利唔利都好啦，有幾把斧頭揸響身咧去，都會好啲嘅，冇容易被炒嘅。大家知道經濟咁差咁樣。好，咁然之後我哋去諗緊一個話題，即係個問題就係話，當嗰個失業潮咁緊要，到處都失業，到處都係炒緊人嘅情況下，憑乜嘢你可以留低呢？即係有啲時候呢，我哋會講緊，除咗啲技術含量啦，即係完全你毫無技術可言嘅，咁呢個就冇得講噶啦。但係如果有個因素，假使間老細話，要炒人要裁員，基於乜嘢嘅理由，基於乜嘅因素咧？咁你個能力當然固之然係最緊要一樣嘢啦。我會睇翻數據啦，好多個數據去判斷翻你嘅能力係咪重要啦，呢個肯定啦。如果你個能力唔完全唔 OK 嘅情況，或者至少我哋叫做係60分合格嘅情況下咧，至少可能去到70或者75分，即係你個 basic 嗰個最基本嘅能力嚇。如果你連呢一個位置都冇嘅情況下咧，我相信冇得考量，冇得係比較嘅。咁呢啲就唔再話，即係唔喺我哋討論嘅範圍裏邊啦。呢個第一個。第二個情況就係話，可能大家一個可能淨係得75分嘅啫。如果技術嗰邊，另外佢會可能會比較識做人。識做人係咩意思咧？就係話好多時候我會同好多同事識得同同事同埋上司會打好關係。例如咩關係咧？就係話，可能有啲嘢嘅會係你好主動去做，唔怕蝕底嘅。第一個唔怕蝕底嘅，即係反正做多啲嘢，做多少少啦，唔緊要啦。反正人工低啲嘅，人工奀啲啦，咁其實唔係好緊要嘅。咁呢個係一個考量標準。第二個就係話，你會比如講舉個例，你會唔會話喂，得閒同啲打關係另一種方法，可能買啲嘢飲俾大家啊？會去即係幫個同事，可能仲要做埋啲手尾，話可能佢有啱趕時間嘅情況下，或者大家抵諗啲，我幫你搞掂埋啲手尾啦，些少啦咁樣樣，你出咗去先啦，下次以後睇有機會你先幫翻我啦，或者你點樣啦咁。咁呢個就係另一種嘅考量嘅標準。有啲時候咧，好多時候我哋會睇翻你哋各個身邊嘅人咧，我相信每一個職場裏邊總會有一啲咁嘅人存在嘅。咁如果佢嗰個嘅技術含量雖然唔好高，即係比如講 sales， 我 sales 我唔係一定十分之得。咁其他嘅，但係你要識得去做人，你會幫自己加到好多分嘅。特別而家呢個年代，咁仲有係除咗老細，即係有陣時大家都知道有啲咩擦鞋仔啊、擦鞋妹啊咁樣樣。咁如果齋去擦鞋嘅情況下咧，咁我覺得未必一定啊，因為嗰個其實好識做人係一種就係人際交往。你係好叻去做一啲嘅人際交往嘅一啲嘅事。比如講舉個例，就係當有啲人有矛盾，或者叫做兩個人啊同事之間可能多多少少有啲矛盾，或者上司某一個同事之間有一啲嘅矛盾嘅情況下咧，你識得會去調停，或者你識得去幫佢哋會去解決咗個問題嘅情況下，呢個亦都會係好緊要嘅考量因素嚟嘅。咁包括你搞得掂呢樣嘢，亦都搞得掂客戶嘅啫，係咪先？客戶嗰邊有咩問題，喂，大家開心見誠，慢慢去溝通，好好地去傾。咁呢個亦都會係容易去處理一個因素嚟嘅。咁變咗今日會係講翻，就話其實有時有啲嘢就係慢慢我哋會覺得以前好係着重於技術，反正你邊樣嘢叻就 OK 啦。但係而家可能仲會睇埋你其實響呢個方面會唔會更加會獨到？即係話你會人際處事、人際關係方面搞得好唔好？如果搞得好嘅情況下，我相信你會係容易加到分嘅。
就啱啱我幾樣嘢。第一，同事之間嘅關係，要處理得好。咁點為之處理得好咧？就話適當肯蝕底，但係當然你完全蝕底又唔得啦，係咪先？即係唔好搞到自己係一個好弱者，乜嘢都蝦到你飛起咁樣。咁呢個我覺得唔啱嘅。咁好啦，我淨係喺某一個程度上面，我適當做啲嘢。咁有啲嘢我可能今晚都要加翻少少做啲嘢噶啦。咁唔爭在個叮咁多時間，一次半次係冇問題嘅，係一次半次係冇問題嘅。但係切記，大家唔好將自己變成一個最底層嘅人，亦即係話咧，去到最尾咧，我自己永遠係一個弱者。如果喺咁嘅情況下，你喺個公司係冇地位嘅，喺冇地位嘅情況下，嗰樣嘢就唔係叫搞好人際關係啦，就搞死你自己嘅啫。到最尾，所以呢個會係要記得，千祈唔好咁傻啊！千祈唔好咁傻。咁今日咧呢一輯嘅或者我總結埋少少咧，就話除咗呢個人際關係同埋上司同下屬搞好關係啦，同埋亦都適當咁可以去明白啲同事係個想要點，老細有想要點。咁然之後，你會將呢樣嘢咧好好地咁大家去溝通，未必一定係上司下屬關係㗎嚇。同事關係，我知老細其實點樣嘅，咁即係簡單會俾佢一啲嘅清晰嘅指引啊或者指示啊咁樣你就會好多，你就唔需要話擔心，即係會幫你加到好多分嘅。咁特別而家呢個職場嘅社會裏邊，咁大家如果有需要嘅情況下，留意下我講嘅嘢。咁啊，今日暫時係咁多先，下次會再講咧。就啱啱所提及個話題啦，就話如果我已經俾人哋覺得係最底部嘅，或者係已經俾人恰緊嘅啦，我係冇任何地位可言嘅，類似啲咁嘅情況下，點樣算？點樣去處理？咁下一期嘅節目我會講翻呢個話題嚇，下次再見啦，拜拜。